要难纵是黑是昨情以前清风吹过，偶见天空，轻松放鬆。爺爺啊，你做咩粒聲都唔出，就咁走咗嚟呢度喎？我嚟點醒佢啊！我話俾你知，你唔使注意我肯俾阿愛華搬嚟同你住啊！你當佢係咩啊？當佢有鄉女啊？任伯，阿妹冇逼到愛華搬嚟呢度住喎，佢只不過將呢件事提出嚟，大家商量下啫。有咩好商量啊？我肯俾阿愛華叫聲佢做阿媽咋，我已經情之以盡噶啦。你想嫁人就唔愛個女，而家個女大咗啦，你想要翻佢啊？爺爺，我哋走啦。係好。愛華，你仲未瞓咩？瞓唔着。今日個事真係對唔住。唉，個老嘢都唔化嘅。喺愛華面前，你千祈唔好咁講。瞓啦，嚇。乜你出去咩？哦，我冇
悶得滯，想出去行下。你嬲我啊？傻啦，我點會嬲你啫？我只不過成日諗住喺 office 啲嘢啫嘛。做到咁悶啦，你又唔申請調職？邊個話我調職㗎？你自己講㗎嘛？係咩？你自己話想申請調職嘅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咦，三哥得唔得？契弟就得，有啲咩飲啊？威士忌，好啊，冇落冰啊！得啦，多謝。誒，我話事啊，三喂，數晒啦，5個。費事同你爭。冤家。咦，3條4喎，算我個。嚟啦，喂，真係4條4。鬧返你。都話你唔係4條4㗎啦。好啦，佢就當我哋大哥。點啊？晚上點啊？好，冇乜點啊？財勢人可以落啊！輸幾多？上咗7個人，尋晚冇晒。而家咩時勢啊？你咁樣賭法？你有咩嚟？要啲咩？ Brandy，分分鐘有人夾住噶嘛？真唔真啊？夾到呢度，就算有錢就收埋佢嘛，咁招積。喂，老闆嗰鑊嘢之後，你哋幫辦有咩講？暫時按兵不動啊！喂，以後講嘢都要小心啲啊！咩小心啫？我爛命一條拍咩？又唔係咁講，仲有大把世界嘆。你哋就嘆啦，我哋連撈都冇得撈啦，仲嘆。我覆個電話先。幫手嘅，幫手。冇咗。我今日要講嘅好簡單，阿范過咗堂，被控16條罪，大家都知道嘅，係咪？係啊，16條罪同我哋冚唪唥冇拉楞嘅。呢啲係表面嘅睇法，而家我決定咗啦，由今日開始，洗手不便。咩話？方叔有冇搞錯啊？正話阿天都話啦，老范嗰16條罪同我哋冚唪唥冇拉楞嘅，咁點解要唔做得㗎？心大家可以放心，我黃守邦係最講雷氣嘅，有我一日，大家都唔會話冇得撈。我間騰龍閣有時裝，有珠寶，有遊艇，好需要大家嚟幫下手。
真㗎，做編門呢一行個風險咁大，趁而家後生改行都好嘅。唉，幫叔講啊易啫，點樣改行啫？珠寶遊艇時裝話叫我哋去做，邊係識做啊？咁啊唔係嘅，咩事都可以學嘅啫嘛。啱啊！阿天講得最啱。小姐翻嚟啊？肥先生，你打個電話去嗰度問下得唔得嘅啫？啱啱翻嚟咪坐低休息下先咯，使乜咁急啫？幫叔，爹哋，誒，大姐姐，突然間翻嚟，肥生，好嘛？喂，點啊？幾時去度蜜月啦？就嚟我要跟你學嘢喎。學嘢？係。學咩嘢？學咩喎？阿幫叔叫我去跟你做珠寶啊嘛。做珠寶啊？啊。幾時有件咁嘅事啊？你識㗎啦？冇乜所謂識唔識嘅，樣樣嘢學係識㗎啦。嗱，陶日添咁唔識時裝咯，咁啊幫叔咪一樣叫佢跟阿丁志遠做時裝係咪？我要問爹哋。美晶，美晶，美晶。死人款驚我謀你老公咩？爹哋啊！咁唔通阿仁唔使人幫手咩？冇都唔使揾阿司徒心㗎。平時阿仁佢長直肚直，又冇機械心，咁有阿心幫佢咪仲好？佢蝦佢係真啊！我睇唔會嘅。爹哋。喂，究竟要做咩啫？有咩做咩啫？個老王都唔化㗎，叫我做珠寶喎，鑽石同玻璃我都分唔掂，點做得㗎？呢點條死路嚟行？心啊！你唔使講咁多啦。總之我司徒心實冇俾佢點㗎。老實講啦，如果佢點你跟嗰個丁志遠條冇窿做時裝，你條嘢信唔信咧？小不忍則亂大謀，冇咩事千祈唔好喐，凡事都要睇定啲好。你自己睇啦，你忍啦。阿陶生啊，走啊！未啊，我想同你吸下個書房，你就鎖門。書房唔使你吸啦，同我沖杯咖啡。好。哇！呢度啲花真係好靚啫。梗係啦，我阿爺好俾心機打理㗎。誒，嗰啲咁細朵啲好似玫瑰咁嘅，叫咩名啊？嗰啲咧就叫鑽石玫瑰，呢啲係萬壽菊，靚嗰啲花，年宵賣晒啦。係啊。喂，我爹哋啊，好中意呢啲咁嘅花花草草嘅啫。我第日帶佢嚟參觀下。好啊。做咩啊？趕時間？ 試婚衫啊！你唔記得咗啦？差唔多時間㗎啦，不如我哋走咯，咪。
其實你件婚紗點嘅啫？你一陣間睇下咪知咯。誒嚇，不如咁啊，你嚟我爹哋嗰間騰龍閣嗰度做 designer 咪仲好？不過問你都多餘嘅，你媽咪成間麗人行。佢有佢啊，我有我自己。靚唔靚啊？你自己設計㗎？係咁意都叫做同你做過一年同學啊！我就覺得咧，你喺個酒呢度啊，多嘢得滯啊！咁你又唔早啲翻嚟同我設計一件？喂，係啦，開間咁嘅嘢要幾多錢㗎？啊！你同你媽咪真係十冤九仇啊！喂，而家我問你啊，你又問翻我。嗰日我見你媽咪個樣咧，好似好想你幫佢手咁嘅，係咪啊？黃小姐件衫點啊？都幾好，不過咧，我覺得個袖長咗啲。哦，幫你改改佢啊。好啊，我而家幫你試下頭衫先。好啊。中唔中意呢個頭紗啊？幾好啊！仲諗緊啊？去幫佢手，唔知到時我話唔話得事咧？算啦，聽朝一早我帶你去騰龍閣行下，介紹丁志遠俾你識啊！佢喺時裝界都幾耐㗎啦。先生，想要啲乜嘢啊？我上樓上。先生早晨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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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姐，請問你時裝部喺邊度？唔該，嗰邊啦。唔該。幾時見？早晨，丁生。咦，一房。係啊。丁生早晨。我嚟。丁生呢邊。我嚟。請問邊度係時裝部啊？你揾丁生啊？係啊。正過呢頭啊！哦，你係揾丁生嘅係嘛？誒，我姓陶嘅，阿黃生叫我今日嚟嘅。哦，係啊，董事長交代過，請你跟我入去啊。唔該。阿丁生啊，陶生嚟揾你啊。哦。陶一啲啊，丁志遠，丁生，老細吩咐過啦，佢話你初入行。係啊，跟你學嘢啊嘛。呢度比較屈質啲，2分用啊。啊係啦，嗰位 Jenny， 你有乜事吩咐佢得啦。以後好多事麻煩你喎。乜説話啊？Jenny，嚇？同阿陶生準備啲文具。好啊。啊，黃小姐早晨。丁生咧？啊，喺入邊啊，請入去啊。哦，大小姐，乜咁湊檔？係。帶朋友嚟睇嘢。係啊。你助手？哦，係董事長佢。哦，我知啦。大小姐，唔係換咗個環境，連我都唔認得啊嘛。丁生，我同你介紹啊，我朋友任愛華，我哋時裝部經理丁志遠先生。丁生。任小姐。陶日天，陶生。丁生啊，帶我哋落去行下。好啊好啊，隨便啊。
早晨。早晨。早晨，司徒生。早晨。早晨。一定有印我寫字樓。得，好啊好啊，唔該晒喎。嚟。請等一陣啊。早晨，司徒生。早晨。梅生。佢結婚啦，要請假。哦，結婚啊，好事啊，結婚啦。係啊。入嚟。司徒生，揾我咩事？哦，你啊，冇咩特別事啊，我哋傾下偈啫嘛，坐啊。全面坐唔使嗌，我好民主嘅咋，千祈唔好驚我一啲架子都冇嘅。咁舊嘅錶有冇好大啊？近水樓台都唔識利用，出面咁多錶，需要揀隻靚啲嘅戴嘛。我買唔起啊！想買嘅咩？如果你揀翻隻中意嘅，司徒生送俾你。多謝多謝，咁靚嘅錶，我都冇靚衫襯。你今日冇靚衫襯啊？你仲傻？樓下時裝部千幾套衫，嗱你得閒落去揀10到8套唔緊要㗎。如果你中意㗎，唔使別先，入晒我數。請你食晏。多謝啦，我早日。肉你咁啱嘅，約人食晏唔得啊，即係約人。請你食晚飯啦，夜啲。冇啦，約到第二個啦。你唔驚做咩啫？我請你食飯啫嘛，你驚我食咗你咩？你唔好咁啦，你唔食飯嘅咩？你唔好咁啦，對唔住，司徒生。喂，好有款喎！喂，司徒生，咩事？唔該你以後對我太太尊重啲。係啦，我就嚟恨啊，好恨啊！香港啲女人死晒，得翻你老婆一個。你攞我權力，喺收。做咩？上面班友個個都牛嘅。又做咩啊？我頂唔順啦！嗰啲女人個個當佢自己係聖女貞德嚟嘅。我爺咩事喎？女人啫嘛。唉，仲有好多嘢嘅。喂，呢啲嘢你搞得掂嘅咩？好嘢搞唔掂嘅，遲早嘅啫。遲早問題。你睇你張台啊，等陣喺門口，人哋當你 boy 咋，我唔知你點忍啊！今日約我出嚟就係講調職嗰件事啊。我已經接到信啦。咩道理？調去邊度啊？商業犯罪調查科。幾時返工？下個禮拜。嗱，一於嚟我度啦，啊！阿亨 Sir 啊，今晚啦，我哋班豬朋狗友想話你屋企度搞震，唔知你太太歡唔歡迎喎？嘿，呢層你同我定，我老婆係最好客嘅。問題就係你要揾夠腳嚟玩翻幾鋪至得。啊，實有。掂啦，我同阿樂咧而一定到。咪咯。阿周華，喂，你盼到揾阿莫啦。喂，阿莫啊，佢好怕老婆噶喎。怕老婆啊？我哋熬都熬到佢去啦。係就快啲過去啦，咪睇收走咗佢啫。啊，橫掂都係啦，不如叫埋阿腰去啦，熱鬧下啫嘛。都好啊。於柏端。係咯。都好啊。
嗱，咁我一齊去叫佢啦，我哋去啦，好過啦。今晚啊，帶多啲銀紙嚟啊！誒，我哋唔驚嘅。15個冇一個啊！喂，阿毛啊，今晚有局喎。去啦。喂，唔得喎，我今日有咗老婆啊。係咪咧？我都話啦，佢怕大老婆㗎嘛丈夫揾字鼓起勇氣去玩啦！係啦，成世邊有買怕老婆咩？行啦！好啦，去一去啦。咁先係㗎嘛。喂，揾埋佢啊！好啊！咦，今日我哋有局喎，去香 Sir 屋企玩下幾圈都好啊！係咯，新年頭花新年財啊！唔好啦，我呢啲我唔識嘅。喂，新年頭唔好窒住晒。係啊，嚟！我今晚有事我都去，點解你唔去啫？咪咯，唔係咧，咁熱鬧嘅地方我唔係好習慣嘅，真係。你真係決定唔去啦嘛？係啦，你哋自己玩啦，好唔好啊？點啊？好啦，你去唔去我唔理啦。不過康 Sir 請到嘅，你同我講啦。咪咯。好，話你有冇啲嘢想問佢嘅？好啦，得我。準備咗啦，我放工啦喂。有嚟，康 Sir 啊，有啲嘢想問你啊。嚟，坐。啱啱我就想揾你，今晚咧我約咗成班幫辦嚟我屋企高興下，玩翻幾鋪，有興趣啊？唔好啦，我唔識賭錢嘅。唔係啩？咁好仔？係啦。而且啲咁熱鬧嘅場面咧，我又唔係好慣。第二先啦。好啦，是但你啊。有咩事啊？係啊，聽日10點半咧就開會，就係關於大安發行嗰單假股票事嘅。呢單 case 就唔係你負責㗎，但係 Mr. Adams 咧就想你了解下我哋嘅工作情況喎。好啊。係咁多啫。好，唔該晒。好。先啦。OK。高章，放工啦咩？係。我哋老啦，而家睇多啲嘢都眼瞓嘅，要退休啦。點會啊？仲好精神啦！阿偉喺裏邊。好好，拜拜。咁你想點啊？咁不過，好啦，我同我客仔講過先至再同你傾啊。仲有好耐。有一單毀謗嘅 case， 本來對方賠償咪算啦，點知對方個律師咧蠱惑到離譜嘅，一陣間又話庭外和解，一陣間又打電話同我講數。喂，去唔去飲杯嘢啊？好。夠鐘㗎啦。你等一陣啊。喂。喂，做咩咁耐至聽電話㗎？我啱啱鎖咗門，準備出去啊嘛。真定假㗎？又話好忙，今日又咁早走。我話魚仔嚟約我落去下邊飲兩杯嘢，傾下偈啫。傾偈返屋企傾唔得嘅咩？有咩咁好傾啫？咪傾閒偈咯。喂，你唔好詐詐諦諦呃我噃。你唔信，你嚟車下我啦，係咁啦。有緊要事啊？太太啫。做我呢份嘢咧，真係做到攰晒，同打針有乜分別啫？其實做啲咁嘅嘢啊，使乜大學畢業喎？慢慢嚟啦。你叫我點啫？日日同我 inspector 咧看埋啲開會時間，再唔係睇下啲台凳邊度有爛啊咁啊。係咁啊！我頭頭啊諗住好有意義噶嘛，為社會服務啊。點知啊濕碎成咁，飲啦！其實你可以同你嘅 head 商量下調第個部門或者會好啲咧。我畢業有幾耐啊？佢最多係俾到我而家咁嘅啫。E.O. 仔係做啲咁嘅嘢㗎啦。唔係啦。原來約咗太太嚟啊！做咩見到我行到埋嚟就停晒聲啫？坐啊，嫂。
點啊？我啱啱魚仔講緊佢工作嗰啲嘢啫嘛。飲啲咩？我要個 ginger ale 唔該。兩個男人喺酒吧靜靜浸浸，幫住有啲咩正經嘢傾啊？唔係研究緊今晚去邊度玩咩？唔係啊，嫂，我哋好啦好啦，唔好理我哋頭先講咩都好啦，我同你翻屋企咪算啦，好啊？好啊。咁快走㗎？我飲埋你嗰杯嘢㗎。OK，拜拜。拜拜。後生哥哥仲唔夾正你啊？夾定㗎啦，你照舊啊，使幾暈都冇用㗎啦。假嘅，莊家客啊！要開個牌先知。莊家今晚做二攬啊！冇搞錯。姐姐啊，瞓覺啦。我 uncle say good night，good uncle，good night，爹哋。哦，叻仔叻仔啊！啊！幾時？死都唔得㗎啦！你點冇啦？咪咯。喂，康啊！屋企結骨子都唔錯喎。係，我老婆咧就最中意動下腦筋諗下嘢嘅。我成日都話佢啦，日頭又要掛住麗人行啲嘢，夜晚翻到嚟咧又要教下咩室內設計啊、時裝趨勢啲咁嘢啊。唉，總之，哇，康 Sir，你老婆真係冇得彈。你哋唔知㗎啦，有時啲家私佢睇得厭厭地咧，佢就冚唪唥換晒佢。不過唔緊要，唔使我找數。哇，通友啊！係唔係啊？啊，有身份證都有啦！唉，點啊？要唔要食啲宵夜啊？咁咪要啦。煲咗雞粥喎。好嘢喎！咁我叫芳姐搬出嚟啊。OK。啊，咁慳錢。喂，康 Sir 啊，你話如果我老婆咧有你個老婆一半咁好咧就好啦。哎呀，男人就個個都係咁噶啦，老婆咧就梗係人哋嗰個好嘅。唉，喂，一陣食魚腩餸雞粥啊！冇呢回事，係啦，結數先知嘅啫，結數先知啫。諗一諗佢，係啦喂，你哋今晚有咩辦法請到阿莫嚟嘅啊？康 Sir，今晚啊，就算標心都要標佢嚟啦，都冇咗魚仔，我哋唔成功啊！講開又講啦，我諗個魚仔都唔方入行耐咗去邊啊？佢嗰條友啊，逢有聚會都拉佢唔到嚟嘅，呢啲咪憤怒青年，同我哋都唔啱牙嘅，此人可以不理。嚟，我哋再嚟，買，嚟，等埋你。諗。中骨。得宵夜啦！哦，好，嚟，玩埋呢鋪啊！好，快啲，呢鋪我都要照翻啦嘛。李生啊，飲杯咖啡先啦。好。梁小姐傾埋兩句就入嚟嘅啦。好，唔該晒，阿汪小姐。咁唔使客氣係幾好意思啊！我哋唔好意思啊，真。你慢慢坐下啦。好。李生嚟咗。哦，李生。誒，梁小姐。唔好意思喎，要你等咁耐。乜説話？越嚟越靚喎！李生，我開門見山同你講啦。好啊。呢啲咧就係我今年嘅廣告預算。哦。嗱，賣落你本雅苑度嘅廣告費咧就係咁多，你過一個目啊。好。梁小姐，今年乜咁大手筆啊？只要你今個月嘅封面同埋裏邊嘅專輯係我嘅，咁呢啲全部都係你嘅。你睇到個數目㗎啦？睇到。不過時間啊問啲。遲一日兩日冇所謂嘅。嗱，你而家岌頭，咁我哋可以約啲 model 影咗相先啦。好。
位？喂，李生喺邊度啊？啊，我係啊。哦，李生啊，我係麗人行個康太啊。呢幾排揾親你都揾唔到，揾親你又話出咗去咯喎。吓，係啊，咁啱嘅，咩事啊？哦，咪關於封面嘅事咯。我啲師奶片。哦，係咧，提起個封面，真係對唔住康太。哦。我呢期嘅封面原來一早啊俾人訂咗㗎啦，你下一期啦好嘛？唔啱封底啊，一樣啫。一於係咁啦，好嘛？哦，喂，喂。喂，唔該李生啊。揾我爸，佢出咗去喎。誒，唔係啩？我啱啱先同佢通電話啫喎，冇咁快啩？係喎，我爸爸啱先出咗去，不如你第日再打過嚟啊。喂，喂喂。康太，有咩吩咐咧？阿麥啊，裏邊啲 slide 啦，已經好清楚寫明點樣 plot 法㗎啦。你要親手交俾總編輯李連先生。如果有咩唔妥，即刻打電話翻嚟嚇。好啊。快啲去啊！好啊。睇下先，試下呢度，擺呢邊啦。呢邊咧都係。好，試下。唔錯啊幾好，好啦就咁，去影相先。 Elsie 啊，嗱你好似平時咁做，自然啲，你喐喐衫或者整整頭髮，我捉你動作。OK。 OK。過少少呢邊添，係好嘅，係你自然啲得㗎啦。OK。係 good。good 係好嘅。good good 係再嚟，轉轉。good。 好嘅，多謝多，繼續做 ，good， Janet 啊，陣俾你着呢件衫好嘛？好啊，幾靚啊嗬！好，再嚟一次啊，繼續轉啊，繼續。梁小姐，要唔要換底色？冇乜所謂。試試咁樣好嘛？咪住 ，Elsie 出嚟啊！睇落個頭唔係幾襯套衫嘅。阿 Mon 啊，試下攞2個髮夾嚟打散啲頭髮睇下。梁小姐啊，個髮型同埋件衫襯起上嚟個 mood 好好喎。mood 唔 mood 係要靠你啲攝影技術，我套衫要 show 得清清楚楚俾人睇㗎嘛。梁小姐啊，而家歐洲嗰邊啊，全部都係興影啲咁自然㗎啦。不過呢度係香港噃。 唔喺度？係啊，佢話老總唔喺度，唔敢收貨喎。咁我依家點啊？哦 ，OK， 咁你而家即刻翻嚟嚇。哦。康太，阿李生喺邊度啊？哦，康太，阿李生佢有時行開咗，佢話你啲嘢就印咗喺封仔度喎。 封底？康太，你知我哋呢行啦，咁有時啲嘢。你冇同我講，我自己入去講。佢好似喺度同影相喎。睇下，好好多，輕鬆啲啊嘛。 整一整呢邊添啊！
遙望逐次自足。青放天那天，生我忽明白人的衷。你觀我仍沒過百次，在裏先有知能，還是